冇所謂係咪？到後樓啊，係啦。咁你可以第三種嘅這石，有多少少。咁又係一樣，又喺嗰啲，記住唔好遮晒嗰啲花青喎嚇，就只不過喺嗰啲這石位嗰度。但老師嗰張咧就係好似這石為主咁樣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啲啡色嗰啲多啲。如果你想佢表現到好似多啲叫做植物，咁你多啲花青咯。如果你覺得去秋天或者係嗰度係一啲懸崖峭壁咁樣咧，咁你就因為呢個唔係好懸崖啊嘛，呢個懸崖啲啦，咁呢個唔嘅嘢，咁呢個咧你就可以加多啲花青，咁呢樣。你咪好似老師咁，仲要畫一嚿石試下先。係啊。咁就即係得就得，唔得唔得就再嚟過，咁就放膽啲。嗱，你染色嘅時候咧，你盡帶咧喺啲山腳位嗰度咧，呃佢。咁到你咧之後噴咧，跟住再染嘅時候咧，佢呢度就會實在啲嘅。嗱，你見到話佢自己走埋一齊㗎啦，你留白都好，咁佢自己走埋一齊嘅時候咧，你就好過你自己再加水啊乜乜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太死實。佢自己留埋一齊嘅時候就會自然啲嘅。咁咧仲有邊度咧？係啦，呢啲地方啦。咁呢度照畫嘅啫，係咪？咁咧就呢啲地方咧就係你又唔需要趁佢濕嘅時候畫嘅，但係咧你最好嘅效果咧就係等佢，因為你噴完之後咧，你佢會去到乾到接近80%左右，都已經乾嘅啦。但係又乾得嚟，佢又係濕嘅喎，又會化嘅喎。咁你咧就喺度得呢啲㗎，譬如呢度，你望下乾得七七八八啦嚇。咁你就係趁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就喺度得呢啲咁嘅嘢啦。咁一樣啦，你喺呢度譬如我要。好似有啲叢林嗰啲物嗰啲咁樣啦，咁有啲地方你可以就咁抹，有啲地方你就得佢咁樣啊，咁有啲地方深啲。因為你整完之後咧，佢一笪灰色嘅，即係佢個顏色嗰冇乜叫做分別嘅。咁你咧就揾啲深少少嘅喺啲地方嗰度。